華貴花園哈，樓王單位嚟嘅哈，一共係2套房，都係90平嘅。用嘅板材咧，全部都係淘寶寶我哋國內嘅一線品牌嚟嘅嚇，親客一睇嘅呢個樹廳嚟嘅嚇，開間嘅話係有3.5米嘅。顯得我哋成間屋嘅話咧，會比較大氣美的嘅一個風管機嚟嘅。一線品牌 OPPO 嘅呢個照明，佢嘅闊度嘅話，去到差唔多有1.8米度咯。廁所位置咧就唔算話好大嘅。主人房嘅話咧，睇下佢1.8米嘅床位。戶型咧都係同面積嚟嘅哈，打油風嘅呢個裝修風格。咁呢度咧係做到呢個風窗嘅，幫大家做到呢個壁燈俾到大家哈。瓷磚咧就係呢種仿木瓷磚做到呢個成屋嘅呢個通鋪嚟嘅哈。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個係我哋呢個華貴花園哈，係啦。首先嘅話咧，我哋等陣要去睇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前邊嗰度有個8座啦，係啦，嗰度嘅，呢個係8座，咁仲有係後邊嘅呢個7座，7座，咁呢2座都係我哋華貴呢度樓王單位嚟嘅哈，因為呢個華貴咧係屬於我哋呢個佢係成南區嚟嘅哈，因為成個小區非常之大。超過我哋呢個8000幾戶係嘛？就係接近我哋9000戶嘅呢個大社區嚟嘅嗬。係啦，呢度入住率咧，可以話我哋中山區咧係可以話排喺前3位嘅啦嗬。因為佢咧即係交通又方便啦，咁門口嘅話咧由公交車啦去到我哋嘅高鐵站啦、地鐵口啦嗬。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即係愛心巴士啦，同埋我哋嘅呢個西湖出行啦。50分鐘上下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蓮塘嘅呢個位置啦。係啦，因為呢度咧通勤咧有我哋西湖出行愛心巴士，全部都有經過呢個花園嘅嚇。咁平時大家返香港都會比較便利啦。包埋小區樓下嘅呢個業態咧就比較豐富啲。係啦。雖然話佢唔係話嗰種好高端嘅呢種商業類嘅嚇，都係呢度士多店類嘅類似咁樣嚇。係啦。咁其實好多飲飲食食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嘅啦嚇。咁下邊都係上樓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套房，呢一套房，呢一套房好勁嚇。因為一共係2套房，都係90平嘅。呢套房咧全部用翻我哋呢個品牌嘅呢個用材嘅。比如講電子衣櫃啦，電子衣櫃用翻我哋歐派嘅淘寶寶啊，包埋水管咧用翻我哋呢個衛星啊，燈咧用翻 OPPO 啊，瓷磚咧用翻我哋呢個東鵬嘅。包埋我哋插蘇係用翻我哋公牛嘅，哇！真係呢個好正。好，咁我哋先上去睇睇。先上去，嗱下先啦。係啦，咁依家同 Michael 咧就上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嘅門口啦，大家可以見到嚇，呢個位置嘅係非常之闊綽嘅，而且嘅話咧都係有我哋嘅呢個窗戶啦，咁嘅話非常之光猛啦。咁行過嚟嘅話咧，睇下呢個門嘅話咧都係前閂嘅，而且嘅話帶埋咗我哋嘅呢個可視嘅呢個就可以睇到嘅話咧，我哋門口咧係邊個入嚟揾自己啦嚇，有朋友過嚟啊都係可以嘅。咁我哋一入到嚟呢度嘅話咧。我哋啱先我同大家講過啦，呢度嘅話咧，全部嘅呢個用材用料咧都係用得非常之好嘅，都係一線品牌嚟嘅。咁我哋首先睇呢度咧，佢呢個電子衣櫃啊嗰啲用嘅板材咧，全部都係淘寶寶我哋國內嘅一線品牌嚟嘅嚇。咁大家可以見得到，我哋呢個嘅話咧，佢係有做我哋燈底啦，同埋呢度嘅話咧，都係有4排嘅一個係架啦，同埋我哋下邊係有鏤空，而且帶埋燈底嘅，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睇啦嚇。佢嘅用材用料係非常之好嘅，你睇下佢呢個版面咧，全部都係敷緊面板嘅，非常之好打理啦。好，咁我哋入到嚟咧，就睇睇我哋第一間房。嗱，呢間房嘅話咧，佢依家係空置喺呢度嘅。咁嘅話咧，呢邊嘅話咧就係睇大家嘅一個即係使用㗎。比如講，你可以用作功能房，因為我哋呢度咧係有4間房嘅，所以呢間房咧俾到大家去發揮啦，嗬。就做雜物房又得，或者朋友有經常安排過來屋企玩啦，安排住咧，呢度可以後期改善一個客房。因為你睇到我哋呢間房係切落地窗嘅，非常之靚仔。咁你睇下佢嘅呢個顏色咧搭配咧都係非常之好嘅，上邊嘅係白色嘅，呢個嘅話係天空灰嘅一種搭配啦，嗬。做到2種顏色搭配。係2種顏色搭配。咁我哋再睇翻呢度係走廊嘅呢個情況下，咁你睇下我哋全部嘅話都係用咗筒燈，同埋我哋邊嘅話咧係嗰啲燈帶嘅呢個咁嘅話咧，顯得我哋成間屋咧非常之光猛啊，嗬。咁嚟到我哋呢度客廳嘅佢呢個設計嘅話咧，就係親客一睇嘅呢個樹廳嚟嘅嚇。咁佢呢個樹廳嘅話咧，我哋首先睇翻餐廳位呢度。咁我哋餐廳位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得到，佢呢個
佢嘅用材用料啱先都講過啦，佢嘅所有櫃仔咧都係淘寶寶嘅一線品牌啦。咁而且佢嘅造型咧都係非常之好睇嘅。你睇下首先嘅話咧細節方面就可以睇得出啦，佢呢度咧係用咗我哋圓弧嘅一種設計啦，上邊下邊都係做咗嘅。咁樣嘅話咧就係可以放撞親啦，同埋嘅話咧佢全部呢度鏤空嘅地方咧都係用咗我哋燈底。咁佢呢度嘅話咧可以製咩嘢咧？可以製我哋咖啡機啦、飲水機啦等等嘅呢啲位置咧都可以放得落嘅。咁佢上邊嘅話咧，仲有一層嘅鏤空嘅地方咧，可以放啲咩咧？就可以放我哋平時嘅話咖啡豆啊、茶葉啊，中意飲茶嗰啲咧就可以擺喺呢度啊，或者係擺翻啲杯仔啊啲之類嘅都可以放嘅嚇。下邊嘅話咧就可以擠啲咩咧？你睇有3個拖桶，入你可以放啲乜嘢？仲有呢邊嘅話咧，我覺得可以放啲大件嘅嘢，因為佢係得2層，所以嘅話咧佢可以放啲大件嘅嘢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喺呢度，佢用咗我哋玻璃嘅一種設計啦，咁可以展示我哋平時中意嘅嗰啲展示品啊之類嘅，就可以放喺度，或者係你中意嘅嗰啲酒咧，比較有品味嘅嗰啲嘢咧，就可以放喺度啦，係咪先？好，咁你嚟都嚟啦，我哋睇翻我哋廚房先嚇。咁呢間廚房嘅話咧，你話好大咧，其實都唔係嘅，好大嘅，係啦。咁但係咧，佢係夠用咯，因為佢呢度咧，佢可以睇翻佢係做咗我哋嘅呢個雪櫃位嘅，因為呢個空間比較大啊嘛，所以你可以放喺中間，咁樣嘅話咧，我哋過渡咧亦都會好過啲。咁我哋呢度嘅話咧，打開咧亦都有我哋嘅呢個細細地嘅擺放嘅地方呵。好，咁我哋轉過嚟咧，就係我哋炒餸啊，同埋我哋油煙機啊，呢啲都係用咗我哋一線品牌五仁和嘅呢個牌子啦。咁我覺得佢嘅呢個用材用料都係比較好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所有嘅嗰啲水管啊、管道啊嗰啲，全部都係用個衛星嘅嗰個牌子。所以嘅話咧，佢嘅用材用料咧，呢間質素係非常之好嘅啦。我哋可以睇翻下佢呢個水龍頭嘅呢種嘅話咧，佢係抽拉式嘅。質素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嚇，咁我哋再睇翻下邊我哋上邊嗰啲全部都係有嘅，你睇下呢啲收納咧係完全都冇問題嘅，咁電器嘅位咧就可以放喺呢度位置，係啦，咁我都覺得成個間屋嘅呢個佈置嚟講咧，我覺得都係 OK 嘅咯。咁我哋再睇翻下成個我哋呢個開間嘅話係有3.5米嘅。因為佢呢個嘅話咧，開間有3.5米左右嘅話咧，佢嘅呢個過渡啊各方面擺放嘢咧都係會比較好啲嘅。咁仲有一個咧，佢呢度嘅話咧，佢係兩邊都係用咗我哋碳晶板上牆嘅。咁呢個碳晶板上牆嘅話有咩好處咧？就係平時嘅話咧，如果係邋遢咗啦，或者係點樣嘅話咧，你就可以用我哋抹布咧一抹。佢就可以完全搞掂㗎啦。咁而且嘅話咧，佢你睇下呢度仲用咗格柵啊，同埋我哋燈帶去搭配咧，就成間屋嘅話咧，睇起身會比較高檔啲、明亮啲。咁睇上去嘅話咧，成個心情咧都會好多嘅，係咪？係啦。咁轉過嚟呢邊嘅話，我哋可以睇下成個沙發嘅呢個顏色啦，嗬。咁沙發都有咁大啦，坐翻你話6個人啊，或者幾個人嘅話係冇問題㗎嚇。好，而且嘅話咧，我哋再睇翻呢度，咁佢嘅呢個窗簾咧，都全部都係幫大家做好咗，後期都唔需要大家去整嘅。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上邊嘅呢個吊頂。咁吊頂嘅話咧，佢成個嘅話係做咗一個圓弧嘅呢個吊頂嘅呢個設計咧，顯得我哋成間屋嘅話咧會比較大氣、比較高啲嚇、高身啲嘅，即係唔會話有壓迫感咯。因為佢係選擇咗一個邊吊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個有個美的嘅一個風管機嚟嘅。咁佢嘅呢個掣咧就喺邊度咧？喺呢度嚇，我哋。有美的嘅，咁佢呢個都係大牌子嚟嘅。仲有咧，我哋呢個燈光嘅呢個叫Michael 佢呢種嘅話係叫乜嘢 ？OPPO 係咪？係全部用翻一線品牌 OPPO 嘅呢個照明。係啦，講真嘅喺我哋呢邊嘅嚟講，OPPO 嘅話咧係依家即係比較多人去揀嘅一個嗬。咁出嚟呢度最大嘅優點咧，即係呢個露台咧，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優點咧，真係發揮得非常之淋漓盡致啦，係嘛？咁我成個嘅話咧，睇下佢嘅闊度嘅話，去到差唔多有1.8米度咯，1.8米上下嘅呢個寬度啦，嗬。咁長度嘅話咧，大概有去到接近，我覺得估下接近6.5米左右，6.5米，係6.5米左右嘅啦。咁講真嘅嚇，有咁樣嘅話咧，成個喺呢度咧踢波啊係 OK 嘅咯，嗬。咁不過咧，我覺得喺呢度咧，我覺得選擇一邊去晾衫，咁另一邊嘅話咧就可以出嚟休閒下呀，即係擺嗰張台咧飲下酒啊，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度雖然話係低樓層啦，嗬。
但係咧我哋呢度睇出去呢個視野咧冇咩遮擋嘅。咁我哋兩邊你睇下呢邊望得出去啊，呢度可以望出去嘅。咁成個呢個可以睇到雷燕花園嘅呢個泳池嘅位置啦，同埋我哋花園嘅位置啦。咁我覺得係非常之闊綽嘅，採光通風啊都唔錯嘅嗬。係，因為我哋呢個我哋樓王單位，咁等等嗬，我哋都會去到我哋係啦7座嗰度仲有一套銅湖營。係啦，咁因為我哋呢個華館一期呢度嗬，7座8座咧係樓王單位。點解話佢樓王啱好嘅係小區中間位置，唔會話嘈，前後都全部睇花園嘅。係啦，咁等係嘅話，同樣戶型，咁到時候都大家去睇埋呢一套嘅裝修風格啦，嗬。咁包埋呢個成個單位嗬，真係全部用翻我哋品牌，除咗思思講嘅嗰個即係我哋兔寶寶嘅品牌啊，OPPO 啊。包埋我哋偉仙館啦，呢個水管啦，包埋咧我哋呢個瓷磚嗬，全部用翻我哋呢個60乘以1.2米嘅東鳳瓷磚。係啊，東鳳瓷磚嚟嘅，全部用翻我哋一線品牌㗎啦嗬。咁我哋再往入邊睇下入邊房間先。咁呢度嘅話係採用咗通鋪嘅一種形式啦嗬。睇翻我哋第2間房。咁呢間房嘅話咧，同啱先嗰個露台咧，佢就可以直接出去嘅。嗱呢邊嘅話咧，佢係1.5米嘅呢個床位咧，佢可以做到3邊落床。咁呢邊嘅話咧，完全就可以打開咁樣推咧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露台方位啦。咁我哋呢張床嘅話咧，1.5米嘅話咧，佢都做到3邊落床，而且嘅話咧，兩邊都可以擺埋我哋床頭櫃啦。咁仲有一個話咧，就係佢喺呢邊咧，仲打咗3開門嘅一具到頂嘅櫃子啦，嗬。咁佢雖然話係3個櫃門，但係佢喺呢度咧，佢仲設計咗我哋呢個撈空嘅位置。咁呢度可以擺咩咧？可以平時嘅話，比如講思思除翻呢件外套就可以掛上去啦。咁或者係放啲展示品啦、畫嗰啲都可以嘅。下邊嘅話咧，可以放啲包包啊，或者係我哋書啊嗰啲都係冇問題嘅，嗬。咁我哋最入到嚟咧，就仲有個我哋洗手間。我哋洗手間講真嘅嗬，呢間房嚟講嘅話咧，講真嘅，佢嘅廁所位置咧就唔算話好大嘅。咁我哋首先可以睇翻佢呢個嘅話咧係即係洗手盤啦，佢係一體盤嚟嘅，都係好打理啦。咁仲有一個都係佢嘅鏡面啊，都係有收納嘅呢個，而且有燈帶嗱，呢啲全部都可以有收納嘅。咁過到嚟咧就係一個輕智能嘅一個馬桶啦。咁呢邊機鐵嘅話咧，佢就可以沖水啊，同埋有即係唔會話凍屁股嘅嗰種坐落去咧，咁就有呢種功能嘅嗬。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依家最流行嘅呢種鋼琴嘅呢種形式嘅一個沐浴花灑啦，嗬。係。花灑，咁我覺得好睇。係啊，因為呢個同樣都係用翻我哋一線品牌嚇，都係用翻我哋呢個九木嘅嗬。我研究下佢呢個係做咩添？係，呢個係沖水嘅，佢壓力比較大啲。咁有啲比較污糟嘅地方咧，可能冇咁容易清洗，佢用嗰個積佢咧會比較容易沖得到嘅。即係有壓力嘅。係，冇錯。咁佢呢種門嘅話咧，都係比較好睇啲嘅。係啦，咁我哋再嚟睇翻我哋第3間房嚇，呢間房嘅話咧，你睇下佢買咗1.5米嘅呢個床位，就做咗兩邊落床。咁一樣啦，佢呢個嘅話咧，我哋嘅窗戶咧都係非常之光猛嘅。咁加埋嘅話咧，佢呢度係做咗4開門，其實係5開門嘅。點解咧？佢呢個位置仲有一個其實就係呢度仲有一個5開門嘅嚇，1、2、3、4、5。咁個5開門嘅話咧，佢嘅呢個擺設咧都係比較好嘅，而且佢仲有一個咧就係佢中間嘅話咧，佢係用咗呢種有個造型咁樣嘅斜切嘅呢種風格咧，嗬。咁我話都幾好睇嘅，因為佢比較基本上係一體嘅咁樣嘅呢種風格啦，嗬。係，整體線會比較靚仔啲。咁呢個櫃咧，啱先都講過啦，呢種全部都係原戶嘅，用到板材咧都係兔寶寶嘅嚇。好，咁最後一間房，我啱先咧已經係睇到呢2個公仔嘅啦，我等陣擺走佢。咁佢呢度擺喺呢度咧都幾好睇嘅。咁呢間房嘅話咧就係作為一個主人房啦。咁佢主人房嘅話咧，你睇下擺咗一個1.8米嘅床位。咁基本上我哋喺大陸嘅話咧，好多人都係用1.8米嘅床位嘅，因為佢係比較大啊嘛。基本上瞓3、4個人係冇問題㗎呢張床。好，咁我哋呢1.8米嘅床位咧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而且都係好闊嘅，兩邊床頭櫃咧都係擺咗嘅啦。而且我哋細節方面咧係做得比較好嘅，你睇下佢床頭櫃呢度咧係有漏插蘇啊，係啦，呢個插蘇都要同大家講啊，用翻我哋公牛嘅。係啦，我啱先想同大家講嘅啦，我哋前屋嘅呢個插蘇咧，佢都係用咗公牛嘅。係啦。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嚇，咁佢呢度嘅話咧睇出去呢個視野咧，同啱先我哋嘅露台嘅嗰個視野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嘅話，我覺得係
非常之好嘅。咁呢啲櫃咧都係唔需要同大家點樣介紹啦，因為佢嘅牌子咧都係一樣嘅。咁嘅話咧，呢個櫃咧就更加大啦，係1、2、3、4、5開門之後咧，呢邊仲有一個鏤空嘅，啱先同大家講咗嘅呢個位置啦。我覺得佢成間屋嘅呢個收納咧係非常之足嘅啦。係。咁呢個單位就大概係咁樣，咁等等同大家仲有一套咧，係我哋對面7座嘅，7座係啦，戶型都係一樣嘅嗬。價錢咧亦都係一樣。係啊，價錢都係一樣。係啦，咁大家可以做個對比啦嚇，因為我哋依度咧係望翻泳池依度嘅，咁嗰邊咧係望翻我哋前邊嗰個6座嗰個方向嘅嗬。可能望出去景咧有少少唔同，就係呢個泳池嘅區別嚟嘅嗬。係啦。咁其他區別就係裝修風格唔同啦。係啦，就係裝修風格可能唔同啦嗬。好啊，咁我哋依家就過去帶大家對比下，係對比下先睇完嗰度7座嗰度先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價錢先。價錢好，等陣見。好啦，啱啱咧同阿思思咧就同大家介紹到8座嘅嗬，咁我哋而家嚟到7座嘅，咁嗰度咧就思思幫大家介紹，呢度就交俾我啦嗬。咁同樣，咁嗰邊介紹過嗰時嘅依邊嘅通風口咧係嗰邊嘅，咁呢度係依邊嘅，反過嚟嘅啦，有少少唔同。可能單元唔同啦，嗰邊係2單元，呢度係嗰邊係1單元，呢度係2單元嗬，單位唔同，可能方向就唔同。同埋棟數都唔一樣。咁同樣嗬，呢度咧就門都係已經換咗嘅啦。咁呢個門咧係真係原木門嚟嘅嗬，睇下大家我都覺得 OK 嘅呢種嗬。咁配到我哋呢個密碼指紋鎖俾到大家啦嗬。咁成個呢個裝修風格咧係呢個奶油風嘅呢個風格嚟嘅，包埋配翻我哋呢個比較歐式風格嘅依個櫃，大家睇到嗬，依個櫃係比較偏歐式風格嘅嗬，包埋咧依個咧係用翻咧係我哋依個真係環石類嘅嗬，咁嗰邊係木板，咁呢度係用翻環石嘅依個材料會比較貴翻少少，都係比較多人講嘅，比較靚仔啲嗬。咁上下收納櫃都有做嘅啦嗬，收納呢方面 OK， 下邊係做到依個鏤空，咁所有鏤空嘅地方咧全部係做到我哋依個燈底嘅啦嗬。咁首先入嚟都係我哋第一間房。講翻嚟實話嗬，咁依兩個戶型啊各有優勢。點講咧嗬？首先嗰邊嘅用材用料咧係比較好啲嘅，呢個講翻係實話同大家講。咁依度咧就可能咧材料係用翻依啲國內品牌咧係平代嘅，呢個品牌係平代嘅。咁呢個戶型好係邊度咧？首先就第一點，我哋呢個前落地窗呢個位置咧，佢係比較望得出去嘅。嗰邊咧。望唔出去，係望唔出去，佢望翻隔離嗰個1單元嗰個位置嘅，就視野採光嚟講嗬，依個戶型會靚仔啲。係啦，咁同樣依度佢都冇話擺乜嘅啦，睇喺後期大家係做客房使用，仲係雜物房嗬，睇翻大家一個需求。地板全部用翻我哋呢個仿木地板嚟嘅嗬，用翻我哋60乘米2嘅呢種大磚嘅嗬，咁再往入邊睇下。咁入嚟呢度咧就點講嗬？佢係石膠線嘅呢個走邊咧係做得比較多啲嘅嚇。你睇下似我哋呢個花紋啦嚇，包埋呢度花紋，佢係比較多啲嘅。櫃總體嚟講，佢係又做得比較細啲嘅。咁嗰邊有做親邊櫃，咁呢度咧就冇做親邊櫃。咁冇做親邊櫃咧，佢呢個飯廳咧佢會比較闊落啲嘅。包埋我哋平常時坐落去啊，起身咧去盛湯啊，或者盛飯又好，會比較方便少少嘅呵。所講我點解話佢各有優勢咧？係呢個原因喺度嘅。咁呢度佢就擺到一個一體櫃喺度嘅，都有啲收納空間俾到大家。咁如果大家想話追求品牌做埋收納咧，咁可以考慮下我哋啱先介紹嘅嗰第一套嘅呵。咁再睇下我哋廚房先。廚房咧同樣嘅格局都係一樣，做咗呢個 L 型嘅呢個設計。咁呢度咧係帶翻我哋呢個花紋啊，呢種磚殼，個人比較中意啲嗬。咁睇翻大家啦嗬，我個人就比較中意呢款咁樣嘅搭配嗬。咁同樣都係做到呢個 L 型嘅設計。咁灶台咧就2件套用翻我哋呢個美的嘅呢個品牌熱水爐就冇，嗰邊係有嘅嗬。咁其他格局咧都係差唔多，都有個明窗俾到大家嘅。咁再入嚟睇翻我哋入邊呢度位置咁開間呢啲咧都一樣，戶型咧都係同面積嚟嘅嚇。咁成個單位啱先講嘅奶油風嘅呢個裝修風格咁呢個邊吊咧同埋我哋呢個美的嘅呢個風管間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啦。咁可能就風格就有少少唔同，包埋佢呢個天花呢度，呢個我就非常之中意。呢個大石膠線嘅呢種花紋嘅嗬，仲有就係呢兩盞燈。
呢兩張單我覺得比嗰邊搭配到係比較好啲嘅啦嚇。咁邊吊依方面咧，都係一樣啦。個依邊係做到呢個雙銀皮帶筒燈、線形燈，嗰邊咧係帶到呢個弧形嗰種嘅格局嚇，就有少少嘅呢個唔同。咁大叉不叉都差唔多，話好遠嘅。咁出嚟呢度就我哋大露台啦。咁同嗰邊咧都係一樣做到呢個通鋪出嚟嘅。呢度嘅係最大嘅區別喺邊度啊？喺邊度？我覺得係封窗，一個係封咗窗，一個係冇封窗。係啦，咁呢個都係要同大家講翻㗎嚇。咁呢度咧係做到呢個封窗嘅，包埋咧佢呢度有做翻我哋窗簾盒啊，天花呢度咧就吊到我哋呢個吊頂啦，做到呢個筒燈嘅設計俾到大家。咁其實我個人覺得可能依邊嘅露台係做得比較靚仔少少嘅，包埋咧你睇到佢呢度咧係有做翻我哋嘅呢個陽台櫃俾到大家啦嚇。咁我覺得依方面佢係做得比較 OK 少少，真係比較啱我口味啦嚇。咁露台嘅大細咧係差唔多，包埋咧依度望出去嘅依個視野啦，總體嚟講會靚仔少少啊。因為8座嗰度咧係望我哋呢個7座依邊嘅係有遮擋，咁似我哋呢度咧仲可以望翻出去，可以望我哋呢個天龍花園啦、虎頭山公園啦嚇。咁呢度咧係比較視野會比較靚仔啲嘅嚇。係啦。咁加埋其實呢兩座都唔錯啊，又唔靠路邊，又唔使話驚嘈啊，就非常之適合大家居住嘅啦嚇。咁過嚟呢度咧呢個門呢度係做到呢個大造型嘅嚇，但係我哋呢個弧形嘅嚇。咁過嚟呢度我睇下筒燈喺邊度開，呢度開，好開個筒燈走廊呢度係邊吊筒燈同樣都係4間房，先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先。第一間房買5床位3邊6床啦，兩邊床頭位都有做，包埋我哋嘅呢個窗簾啦窗簾都係做到雙重嘅透光不透光透光同埋呢種唔透光嘅都有做，包埋呢個燈我都係覺得比嗰邊做得靚仔啲，包埋天花都係一樣。佢呢度咧係做到呢個天台嘅邊吊嚟嘅，筒燈包埋我哋線形燈嘅呢個設計嚟㗎總體嚟講我都會覺得會比較靚仔少少嘅。咁同樣有一個電子衣櫃，咁呢個電子衣櫃都可以俾到影埋俾到大家睇下先電子衣櫃嚟講，我睇下開門有冇開門係有少少擋住嘅後期大家要褪翻過去少少嘅啦咁呢度咧，因為有一個床台櫃，所講佢係做到呢個隔開嘅呢方面我覺得仲做得 OK 啲㗎3開門嘅咁再入嚟睇翻我哋廁所位，廁所咧只有一個佢嘅呢個風格同埋真係廚房嚟講差唔多，呢度全部係帶呢種花草草嘅鳥語花香嘅呢個圖案啦咁呢個係用翻我哋呢個自動馬桶萬田嘅都係我哋呢個品牌嚟嘅咁我哋毛巾架包埋呢個擺我哋淋浴用品嘅呢個架咧，全部都有幫大家做好嘅啦，後期唔使話再揾人去裝點樣嘅包埋我哋呢個花灑咧係呢度位置嘅咁嗰邊咧係做呢度，佢可能考慮咧大家沖涼嗰時咁樣沖嘅嗰邊咧係咁樣沖嘅，咁睇翻大家中意點樣嘅姿勢啦我覺得兩邊我都 OK 嘅咁花灑總體嚟講，我覺得嗰邊會用得比較靚啲嘅呢度會比較簡單啲嘅，比較簡單啲嘅嗰款咁呢度咧就都係一體盤嚟嘅啦仲 OK 啦呢款式都仲好還好咁嗰邊咧佢係有帶翻一個首先一個燈帶，呢度係感應燈，上邊咧係有一個撳掣燈咁呢度咧佢就係做到呢個我哋呢個 O 派嘅呢個涼，即係浴霸俾到大家浴霸俾到大家嗰邊就冇呢度係有嘅咁睇翻我哋第3間房，咁第3間房咧同樣1.5米嘅床位，兩邊6床有個大面窗咁其實你睇到佢每間房呢度全部都係有做我哋呢個雙層嘅呢個窗簾嘅後期唔使話去點樣去舉嘅啦咁同樣床頭嗰個位置都要同大家講下床頭呢度睇下我哋第3間房呢度佢都係做到呢個設計嘅，包埋呢個燈我個人就比較中意呢兩個地方咁同樣呢度有一個一體櫃即係電子衣櫃係1、2、3、4有5開門嘅，夠細用㗎啦呢啲係冇呢度除出去都好遠係啦，望翻自己內院啦咁呢個門咧係用翻我哋美式嘅呢種門嚟嘅方明睇到主人房嘅全部都係用翻我哋美式嘅咁入嚟呢度主人房肯定係最大嘅啦1.8米嘅呢個床位，3邊6床睇到呢度
走位係比較闊落啲嘅啦。咁其他房間可能1.5嘅床位擺落去咧，佢有啲地方咧係比較窄翻少少嘅。咁主人房係完全冇呢個問題嘅呵。咁同樣有一個即係大面窗，咁呢度望出係同樣我哋客廳嗰個露台望出去景係一模一樣嘅。咁同樣就係呢度全部用翻我哋呢個環石幫大家包起身嘅啦呵。就平常時搞衞生咧係比較方便啲嘅啦呵。咁依間房其實你睇到每間房咧，佢都係即係走到我哋呢個石膠線走邊啦，包埋我哋呢個床頭嘅邊吊啦、筒燈、線源燈呢方面係都有做嘅。呢度仲幫大家做到呢個壁燈俾到大家呵，呢個壁燈嘅呵，上邊係我哋呢個空調位俾到大家嘅啦呵。咁同樣呢度咧都係有我哋呢個紅開門呵，所以講咧收納呢方面係完全唔使話擔心嘅呵。瓷磚咧就係呢種仿木瓷磚做到呢個成屋嘅呢個通鋪嚟嘅呵。咁成個單位就體現啊，因為呢個戶型之前都有介紹過幾個期嘅啦。因為點講呵？佢成咧，因為接近9000戶，佢係經常咧有啲貨可以出得來嘅。就類似呢種單位嘅嚇，所以講大家睇到咁，其實海城城出現嘅呢個頻率嚟講係可以話係最高嘅，因為呢度有咁多戶，佢係比較容易出呢啲靚貨出嚟嘅嚇。好，咁兩個單位都係我哋呢個90個平方，咁裝修風格各有優勢啦嚇，包埋呢啲裝修細節方面嚇，咁睇翻大家有冇話比較即係啱自己比較中意嘅呢款嚇，呢兩款。都有得俾到大家揀嘅嚇，一個5樓，一個9樓。裝修風格嚟講，用材用料咧，我就比較中意我哋介紹嘅嗰第一間。係啊，佢全部都係用翻呢啲靚料嚟嘅，直接話俾到大家知。咁似呢度咧，佢就裝修風格係奶油風嚟嘅。風窗嗰啲都比較好啲。係㗎啦，包埋有做埋呢個風窗嚟嘅。咁料嚟講咧，雖然話佢唔即係唔好話用到一線品牌，咁佢都係用翻二線嗰種嘅嚇，都唔會話好渣嘅嗰種。即係冇問題嘅。係，咁咧就成個兩個單位體驗下，都同大家講下價錢呢方面啦嚇，90個平方。咁而家咧兩套咧都係我哋65萬8就有得交易嘅啦嚇。咁首期9萬8，咁都可以接受我哋上會啊嘛。咁我哋月供咧都係2306蚊嘅，就計佢2300啦呵，就可以供翻我哋呢種90平朝南方向。即係4房2天嘅一次，帶埋一個大露台咁大嘅情況就係咁啦。如果大家感興趣記得聯繫我哋啦嚇，記得關注我哋買樓，我哋下期再見，拜拜。